大家好，膠粉啊！今次咧又嚟呢個香港花卉展覽，因為2026年嚟噶。咁咧而家入去嘅費用就係14蚊啊，都係。咁而家入去先啦。九龍展景，今年有鐘樓啦，仲有隻天星小輪。仲有個太空館，咁裏邊咧就係獅子山啦。仲有啲好似 disco 嘅波花卉展覽，哇！好嘅，佢話姐爭啲個碌嘢都去整跌啊！香港特色啊！廟街。廟街有咩睇啊？有涼茶啦，咁有啲茶倒出嚟，都有啲花喎。仲有呢個餐蛋麵嗰類啊，係啊。仲有雀仔街啦，雀籠啊。呢邊就係金魚街，跟住呢個應該係啲嗰啲食麵嚟啊，係廟街食嘢啊，因為蛋撻嘅物體。有金魚街嘅金魚就係全部都係假嘢嘅。有呢個咧類似昂坪嘅地方啦，有啲心經簡林啊，跟住仲有個纜車啦，仲有個搶包山嘅包山，係啊。但係同花冇乜關係喎呢個，仲有呢個飛機同埋船同埋海豚都有啊，係啦，見到有間屋，仲有風車，仲有啲花，好多花。好多海豚啊！我睇呢隻海豚咧，其實個口識喐嘅喎，因為條尾識喐啊，隻口識喐啦，係啦。咁仲有呢個隻口喐啦，喐下啦。跟住仲有個風車，有飛機。打卡嘅地方，鐘樓。咁啲包山都係可以攞啲包嚟影相。I love Hong Kong。鮮花都有少少謝。哇！呢個主題港島花徑，咁呢度有個沙灘，呢個沙灘嘅造型，仲有呢個鴨仔啊，水泡同埋呢個海嘅造型，咁樣鴨仔跑馬地。真係有隻馬啦，見到。仲有呢個大坑舞火龍，應該就係咁樣。石水渠街，咁呢度有個牆俾人
打卡。電車總站跑馬地。跟住呢個就係香港飲食啊，港飲港食，有個菠蘿包，跟住蛋撻奶茶，雞蛋仔咁樣啦，襯托住啲花。呢個飛機欖同埋呢個花塔餅都有啊。港飲港食啊！燒賣，裏邊啦有啲咩咧？睇埋，有缽仔糕啊！原來缽仔糕，跟住油炸鬼。呢邊有呢個咩咧？馬仔係啦。嗰邊仲有個蛋撻，同埋有個奶茶啦。呢個地質公園啊嘅造型咁樣啊，呢度就係有啲蘭花咁樣，仲有隻白鷺啊，有啲水喺度。仲有呢個畫舫，同埋隻船。哇！哦，仲有呢個電車啊，呢個類似係《灌籃高手》嗰個電車咁樣。哇！呢個唔係大埔墟，呢個又係大埔墟。大埔墟火車站，仲有呢個盤菜喎，仲有呢個心想事成，仲有啲盤菜喺度。即係咪獎咗啦？用呢個麻雀砌成嘅香港花卉展覽2026啊！隔離咧呢個類似係廟嘅地方，就呢個好多牌。好，跟住呢個就係廣州市林業和園林局嘅，呢個廣州啦。咁樣有啲咩咧？呢個反光嘅嗰啲五顏六色嘅嘢啦，玻璃啦，就個噴水嘅地方咁樣啦。呢個係橫琴嘅，橫琴有啲咩咧？就係有類似個海嘅地方啊，見到海嘅地方咁樣啦。因為橫琴係海嚟噶嘛，海島啊，係。呢個就係蘇州市園林和綠化管理局。咁咧就係類似一個庭園啦，蘇州嘅庭園啦。呢個係地質公園啊，頭先嚟過啦，係有啲殼喺度啊。風車我有呢個。哦，呢個就係北區嘅，主題就係慢活啊。見到有吉他單車。
仲有下午茶啲碟啊！好，呢個係深水埗區啊！見到有棵橙樹，真係真嘅橙嚟。仲有個艇啦，捉下棋咁樣咯。有個魚池啦，人生魚茶。所以呢個飲品嘅地方都幾多人飲，因為今日都幾熱。呢個離島區呢個有啲舊嘅裝飾㗎，咁樣。仲有呢個回教寺啊，呢個係南區嚟㗎，有隻孔雀喺裏邊。呢個係黃大仙區啊，都係有啲桔啦、蘋果都有啊。仲有檸檬都有，哇！呢個有啲竹喺度啊，好少見到花展有竹嘅。冇咁晒嘅位置庭園啊，都係呢個庭園。想影呢個蝴蝶，佢又飛咗去。影到啦！哎呀！車公廟道，車公廟啊！哇！呢個係唔知咩，好多草啊！呢個。杭州書院有個類似孔子嘅人啦，跟住仲有啲竹嘅。都係灰星閣，有孔子呢個畫喺裏邊，係啦，係啦。竹啊，動物啊，個幾靚。呢個係北京市公園管理中心、北京動物園管理處咁樣，有啲動物啊，有隻火烈鳥應該就係，隻熊貓，跟住嗰度有金絲猴啊，遠少少。仲有呢隻雪豹咁樣咯，係幾靚啊！呢個嗱，仲有啲鸚鵡喺上邊。沙田區嘅有個水池、聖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呢度仲有隻馬，仲有隻用啲木頭砌嘅馬咁樣。呢個係屯門區嚟嘅，咁就都係啲園林嘅屋啦，咁樣啊，都係有啲橙喎呢度，好多檔都係有橙啊，唔知點解。跟住仲有檸檬啊，有檸檬，完整一個檸檬喺度，咁樣啊。呢個就係油尖旺區嘅，咁又有個艇啦，
中式園林啊。好，呢、個葵青區啊，葵青區捉圍棋喎喺度。九龍城區呢、個，咁就係有水池同個艇嘅都係。堅尼地城。咁呢個電車路底下就係啲多肉嘅植物嚟嘅。呢個啊，完咗啦，好大嗰個嘅。觀塘區呢度係觀塘區類似一個咖啡嘅。東區啊，東區有啲熱氣球嘅裝飾啊，襯托住啲花。仲有一個比較得意嘅渠務署啊！呢個澳門啊，見到大三巴啦，咁而家已經開始開燈啦，而家5點零鐘。係啦，澳門啊，呢度有個好多磚啊咁樣。三巴，花池，仲未睇就係啲政府部門啦，呢個係發展局嘅。咁呢個渠務署造型都算係得意嘅啦。咁呢個啲燈都已經開始開咗啦。仲有建築署。呢個係咩咧？呢個環保署。咁咧呢個木製種植箱就係用呢個家私廠回收邊角料做嘅，全部比較環保啊！仲有呢個海洋公園，海洋公園都係嗰啲熊貓啊，熊貓啊為主。仲有呢個土木工程署啊，因為土木工程拓展署先啱。呢個係路政署。仲有懲教署，
仲有房屋署。呢個幾靚，呢個東方薩藝傳統插花學校，仲有呢啲花社，其他嘅都好多都睇唔晒。做都唔做得好耐啦，仲有呢個美食廣場，咁呢就都係差唔多嗰啲嘢啦，都係。雪糕雞蛋仔 OK 嘅，40蚊。仲有啲餅啊、薯條，仲有俾人休息嘅草坪。呢邊就係美食廣場嘅凳。咁呢度有啲唔同嘅學校嘅展覽都有嘅。仲有呢個花劍廊，每年都有噶啦。咁就係有啲一盤盤嘅啦嚇，有冷氣嘅裏邊。花劍廊嘅咖啡廳，今年比較特別嘅就係有呢個微型展啊！喺呢個花劍廊裏邊，之前咧都冇，係啦，係今年就有。仲有呢個盆景啊！好啦，而家都睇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咧就都開埋燈添啊！而家6點幾鐘，係啦，咁開燈又會靚啲嘅，其實。好似條大坑舞火龍都開埋燈，啲嗰啲香都開埋啦。仲有啲燈籠嗰啲，呢個摩天輪頭先都唔係好覺，而家都開燈同埋識轉。好，隻馬都開埋燈啦。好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條片啦，今條片係差唔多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。好，拜拜。